大家好，今日等我介紹下我哋工場入面點樣做呢個 heat exchanger 熱交換器嘅板片。今日啱啱收到一批板片返嚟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咁就好多污漬嘅。咁一般會有油啦，有鐵鏽啦，或者淤泥啦。咁我哋返到嚟就會首先目測下，睇到啲污漬。目測一下啲片有冇損壞，運送過程有冇啲咩問題出現。咁檢查完畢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將呢批片放入去我哋嘅高壓水槍房，利用呢個高壓水槍同佢沖一次涼先。